而政府咧就發出呼籲，話佔領中環運動發起人啦，今日凌晨啟動佔中係導致混亂㗎。特區政府發言人咧就呼籲佔中發起人以香港整體利益同埋參與者安全為重，履行其先前嘅承諾，喺佔中出現混亂嘅時候停止佔中行動，即時解散佔中集會。而家可以見到示威者係再次聚集起嚟，大部分示威者咧都係高舉雙手啊！而警方啦就係呼籲啦喺中區同埋金鐘一帶嘅示威人士係要保持克制啊！否則咧就會用更高嘅武力嚟到恢復社會秩序。而自6點幾開始啦，警方係多次施放催淚彈。畫面嘅右手邊啦，見到示威者係聚集起上嚟。畫面嘅左手邊就係近一啲嘅鏡頭啦。而家睇翻現場嘅情況係金鐘一帶，咁見到現場係有救護車咧陸續駛入㗎。而示威者啦喺警方施放完催淚彈之後啦，而家係再次行翻上前，再次聚集起上嚟。咁警方咧就試圖拉起防線啦，咁但係冇幾耐啦，示威者係再次聚集起上嚟。咁行政會議全體非官守議員啦，咁就今日咧就對佔領中環行動啟動發出聲明㗎，就話行政會議非官守成員呼籲市民珍惜特區嘅安全同埋穩定，切勿參與違法嘅佔中活動。咁剛剛咧就收到醫院管理局嘅發言人啦，就作出一個聲明啦，咁就係話由於政府總部集會嘅關係，醫管局咧就預計有大量嘅傷者需要送院接受治療㗎。再講多次，醫院管理局咧就表示，由於政府總部集會嘅關係，醫管局咧係預計有大量傷者需要送院接受治療。咁警方而家就廣播啦，就警告示威者唔好越過防線。咁見到咧，佢哋係繼續舉起黃色嘅警告牌，咁寫住啦，係警方嘅封鎖線，不得越過。咁其實咧，係自從下晝6點零鐘開始啦，警方已經係多次施放催淚彈，係7點鐘左右咧，係再次施放催淚彈。咁部分人咧係立即四散啊，咁並且用清水咧係洗面，又用毛巾咧係掩面。咁但係而家見到啦，示威者啦就再次啦向前行，咁聚集起上嚟啦。前排嘅示威者陸陸續續舉起佢哋嘅縮骨遮。而咧，醫院管理局係表示啦，由於政府總部集會嘅關係，醫管局係預計有大量嘅傷者需要送院接受治療。咁示威者咧而家都喺警方防線前面啦，係對視㗎，並且係高叫口號。
而學聯同埋學民思潮咯就宣布要求特首喺午夜12點之前回應訴求，否則就會將行動升級，提出無限期罷課、罷工同埋罷市。咁見到啦，金鐘一帶啦，示威者係再次聚集起上嚟，咁現場咧多條行車線啦都係充滿住示威者。咁剛才咧係因為警方施放催淚彈，係曾經係清空過行車線㗎，咁但係而家咧示威者係再次聚集起上嚟。我哋記者咧陳嘉欣而家喺現場㗎，咁交俾你講下最新嘅情況啊！交界，亦都真係咧，就係警方咧嗰個嘅防線嘅直情喺防線嘅隔離。嗱，一見到咧就係現場咧，其實咧就係咧有咧大批咧就係戴住呢個嘅盾牌啦，咁同埋頭盔啦，咁亦都部分嘅警員咧都係攞住咧一啲嘅槍咧喺度咧就同咧示威者咧喺呢個夏慤道咧嗰度對峙當中㗎。嗱，講翻今日件事啦，今日件事其實係由大概咧係傍晚嘅6點鐘開始，6點鐘開始，警方咧施放第一輪嘅催淚彈，咁咧到而家咧其實雙方咧已經係對峙咗咧大概咧挨近咧個半鐘㗎啦。咁啊見到咧就係警方不斷咧係將嗰個嘅防線啦，咁係不斷咧就係推向咧行人路，希望咧就令到示威者咧能夠咧係上翻咧行人路嗰度㗎。咁雙方係仍然啊對峙當中。我哋見到咧，其實咧示威者咧到而家咧都係咧，雖然咧係面對住多輪嘅一啲嘅催淚彈嘅發放啦，依然咧都係唔肯離開㗎。咁佢哋咧而家全部咧就係咧高舉雙手啦，高舉雙手咧就係咧唔肯走。咁啊，而警方就喺另外一邊咧不停咁樣就勸喻啦，就係同示威者講啦，希望你盡快咧上翻行人路嗰度㗎。喺現場咧報道咁多，我哋會繼續跟進住最新嘅情況，先交翻俾新聞部。好，我哋繼續睇下金鐘嘅現場。現場咧見到有警察係戴住防毒面具，都係手持長槍。你揸槍好咩？收到講啊！我哋揸槍對住香港市民啊！唔好啱先，我哋舉高雙手，佢照緊佢哋開㗎。係咪啊？你就要保護香港市民啊！咁喺較早前呢，警方係多次施放呢個催淚彈㗎。施放咗多次催淚彈之後咧，就見到警方咧組成咗一個防線咁樣。講翻咧，警員咧係喺大約下晝接近6點嘅時候咧，係舉起離開否則施放催淚彈嘅警告標語，咁就喺1分鐘咧就開始施放最少3枚催淚彈。咁之後咧都陸陸續續有施放咗多次嘅催淚彈㗎。咁講翻咧，醫院管理局就話咧，由於政府總部集會關係咧，預計會有大量傷者需要送院接受治療。咁就話咧，市民如果有需要嘅話，去港島區3間急症室，即係瑪麗醫院、律敦治同鄧肇堅醫院，以及東區尤德夫人那打素醫院求診咧，輪候時間有機會比平日長，咁就希望市民耐心等候。咁咧就頭先咧都一路都見到有唔少嘅救護車咧係進入現場㗎。而家見到咧示威者咧仍然係堵塞住干諾道中呢一帶。現
現場咧繼續見到係戴住防毒面罩、配備長槍嘅警員企咗喺度。咁較早前呢，警方亦都多次施放催淚氣體。咁大批示威者呢係喺下晝4點左右開始呢係佔據住干諾道中同夏慤道，係要求去政府總部參加集會。咁警方就喺下晝近5點呢就開始多次係噴呢一個胡椒噴霧。而警方呢早前喺下晝5點幾呢係曾經發聲明，咁就呼籲呢現時喺金鐘同埋中區一帶嘅示威人士係保持克制，並立即停止衝擊警方防線，和平有秩序離開現場，否則警方將會使用更高武力以恢復社會秩序，保障公共安全。咁然後呢，警方喺大約7點鐘左右呢，係先後多次施放呢個催淚氣體嚟到去驅趕示威者。咁再喺較早前大約6點鐘呢，警方亦都施放過催淚彈㗎。咁講翻呢，警方喺下晝6點鐘之後呢，喺金鐘一帶清場嘅時候呢，就曾經舉起過標語。咁警方呢，就係向示威者展示黑色嗰一面，咁就係寫住會施放催淚彈。咁而嗰個標語嘅另一面嘅橙色呢，就係寫住警告示威者散開，否則可能會開槍。咁警方發言人就話咧，咁其實係一旗兩用嘅，想展示嘅只係施放催淚彈嘅警告，咁就唔係想講有意開槍。而早前呢，學聯同學民思潮呢係宣布要求特首喺午夜12點之前回應佢哋訴求，咁否則就會將行動升級，提出無限期罷工、罷課同埋罷市。咁特區政府發言人呢亦都係發表咗聲明，咁就表示佔領中環運動發起人今日凌晨發動佔中，導致混亂，政府呼籲佔中